我喺台灣做生意嗰陣，坐監就坐監啦，做咩生意啫？坐監出嚟就係好難撈噶啦，邊個會請監躉？呢度個個手足啊，都係監躉嚟噶。有人係中意收養啲孤兒，我係中意收留啲監躉嘅。事關我自己喺裏邊都嘆過阿黃家飯嘅。爸，呢度已經唔係我同你嘅世界，你做乜喺度做咩？我等咗你3年，3年啊！我哋從頭嚟過，你唔使理我，睇住你細佬吧。呢排佢日日喺住阿成，就嚟解出貨。豪哥，大佬話想請你去聚聚喎，我唔得閒。算俾面啊，細佬，同我大佬傾幾句嚟。浸世界你就冇興趣啫，唔通傾下你細佬嘅問題你都冇興趣？我得你噶。而家大把世界，我真係好希望同你再合作過。你仲係我哋嘅大佬，走尾金條水俾翻阿媽，我就負責走份，一齊同公司揾錢。有好多舊客要靠豪哥你拉翻嚟噶。如果有你細佬走埋警方條線，咁啊真係乜都通晒。有咩好得過有自己有喺警界服務啊？嚟，我有啲嘢同你傾下。豪哥，我尊重你先留翻住 Mark 條死魚。你細佬好唔熟性，明啄住我。如果我唔係俾面你，佢分分鐘死咗唔知咩事。阿成，一個係我朋友，一個係我兄弟。如果我咁都應承你，我仲有面目行出呢個門口嘅？你侮辱我唔緊要，你冇侮辱我朋友。如果你喐親我細佬半條毛，我保證你冇好日子過。